度喺呢個望落去咧，把刀係置於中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把刀唔係置於中喎，我哋應該係偏側嘅。偏側嘅換之嗰個刀頭咧，呢個刀柄咧，就向自己懷內傾啦。咁懷內傾有個好處係咩咧？因為個壓落去嗰時候咧，啲石向呢邊爆，就唔會向左右中間爆。即係等於我哋刻落去嗰時候咧，嗰個嗱，我哋要解釋個物理，因為我哋中間把刀一切落去嗰時候咧，就要好似炸彈咁左右爆裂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個刀柄一刻落刀頭咧，呢度咧向自己懷內一傾，即係偏側咗少少個刀，令到嗰個力咧就向呢邊爆，就呢邊唔爆，只係爆呢邊。咁呢個就物理嘅力，我哋要清楚點解有啲人刻來刻去唔掂，就因為佢用刀嗰個角度唔準確，令到自己刻來刻咧刻爛條線嘅。我老師唔掂喎，成日都刻爛嘅。就係因為你個用刀嘅角度唔啱，咁我哋執刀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講埋啦。嗱，3隻手指顧住呢把刀，咁樣捏住啦。第4隻手指好重要喎，第4隻手指咧就托住呢個刀柄啊，令到佢產生唔同嘅中側嘅作用。第5隻手指尾就乖乖地將佢收埋啦。呢個就要練嘅。初呢隻手指唔會聽你話嘅，因為你冇用過佢啊嘛。手指尾又好少用到嘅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咧嗱，我哋切刀咧，只係得一個動作，呢個動作就係由高咁樣嘅角度一擲接近刃面，咁就完成。你完全未譬如呢度刀未必完全全掂嘅，只係個刀角壓咗1/3至2到落去，即係有個角係壓咗落去，咁啊。所以咧就叫做切刀，逐骨咁切。咁呢個就一定唔會刻傷你隻手嘅，唔會令到你隻手損。呢個係最安全嘅方法。咁我哋依家嗱，我哋刻嗰時候咧，你下邊可以墊啲粗嘅毛巾啊、毛巾仔啊，或者買個叫印墊啊，有塊印膠啊，依家專賣俾人刻印嘅。不過依家香港好少人攞嚟賣。有10蚊店。係嘛？反而10蚊店有啊！我多數愛嚟吸引。我嚟吸引，但係我嚟貼住黑嘅。都得嘅。得，我哋多數咧，我哋貼住嗱，我哋譬如我哋刻呢一筆先咧，我哋呢個我哋可以攞個準繩啊嗱，你可以啱佢，咪攞咗個位置啊。咁然之後將呢筆壓咗落去之後，你將佢一擲一刀咯，沿住佢追擲，沿住佢追擲。沿住個追擲，然之後追擲，然之後追擲。嗱，咪食咗條線啦。然之後我哋翻轉把刀，再向呢邊刻啦。呢嗱。點會刻落隻手度啊？嗱。邊都唔會，因為頭先我哋嗰個頭先講解過，因為我哋把刀點解唔中咧？要向呢邊傾咧，又係想佢爆呢邊啫嘛，爆落啲黑色嘅地方度。咁但係我哋黑色嗰啲地方都未掂㗎，咁我哋咧，如果遇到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只能夠將佢咧最加黑，令到佢啲走咗佢啦。呢切咗佢。即係將黑色嗰啲唔要。唔要啊！咁你因為呢個咧。呢個印紋咧就屬於陰紋，又叫做白紋。呢老師，呢嚿石係咪算係腍㗎？腍㗎啦，已經。但係聲好硬。嗱，遇到個情況，呢啲咧其實咧把刀撥落去咧就已經解決咗㗎啦。嗱，佢呢度因為呢個印得利㗎嘛，如果你咁撥落去咧，佢都係有利嘅作用，令到呢度咧就平咗㗎。你刻呢刀咧，就好少人特別咁刻嘅。真正用刀咧，佢哋叫做嚟到呢度兩刀一撥，咁啊搞掂啦，呢刀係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譬如我哋最刻呢個，因為呢個其實好粗嘅寫咗，吸出嚟就變咗好粗啦。變咗我哋最刻呢個啦，沿住㗎啦，
彎嘅，咁你話黑翻個彎啦，嗱，咁你已經黑咗。好啦，我哋因為我哋個稿已經寫得好準，你只要依據你個墨線黑走咗佢，就已經完成咗個工序。個先後次序咧，其實就可以唔理會嘅。但係有啲篆刻書籍，就因為根據嗰個筆勢嚟講咧，又好死板，一定要刻完呢筆，因為你寫嗰時候係個筆勢係咁噶嘛，個筆勢本來就係咁寫噶嘛。佢就分咗先後次序寫刻啦。佢係因為因應嗰個筆順而作出個咁嘅刻法。咁啊，日本人咧就好跟從呢個我哋以前中國人就寫咗啲印論啊，就有嗰個順序嘅講法，佢就跟翻個古法。咁但係我哋為咗方便節省個時間，你如果咁刻完一次，咪調好多次啊！咁於是乎咧，中國人就好聰明啊，又費鬼事理你啊，咁就咁嗱順勢又刻埋佢就搞掂啦。嗱，咁你已經順一個方向，你刻晒佢啲三筆啦。嗱，右嘅你刻翻右，咁你三下已經搞掂啦。咁咪最跟住你咪鏟埋啲三下啦。嗱，你記住啦，有少少傾側，嗱咁佢就爆出去啦，甚至乎已經唔使頭先再加多刀，佢都黑晒啦。有啲係咪可以兩刀已經搞掂，唔需要鏟咗中間嗰啲嘢。嗱，睇住啦，你最緊要咧，記住書本有啲話頂住嘅，應該就錯，唔能夠咁。譬如你刻咁長，咁你點頂？冇得頂喎！所以咧方法，我哋細思考係唔得嘅時候，就一定肯定個方法有問題。所以我哋先生教我哋摸住個石刻嘅話，嗱我哋刻呢度都得噶嘛，知唔得？唔使頂住噶嘛，咁你書本咪教錯你咯。你跟住書本刻，你就有排刻啦。所以就錯誤嘅方法，我哋要搞翻清楚佢啦。嗱呢度啦，對啦，刻落啦。嗱有傾側啊嘛，所以就爆向前邊啦，唔會爆向自己嗰邊㗎。嗱，所以我哋明白個刀向。嗱，如果淨有啲垃圾嘅，你咪切埋佢啦，令到佢冇晒為止。嚟到呢度翻一翻刀，最刻埋佢啦。好啦，譬如我哋遇到，有啲未刻到喎，未到喎，啲黑色未去晒喎，咁咧我哋叫做補刀啊，所以其實刀法應該就兩種，所謂13種刀法咧，就係太過細碎嗰頭，唔需要咁多花巧嘅名目。我可以補刀再切過佢咯，再刻翻埋嗰啲黑色嘅唔要嘅地方，刻埋佢，咁完全咗啦。咁已經啦，個爪已經黑晒啦。然之後啦，再刻呢度啦，嚟到呢度啦，清清楚楚啦，一刀、兩刀、三刀，四刀沿住佢切，一沿住一壓，跟住一推，一壓，跟住一推，一壓，跟住一推。咁呢個叫切刀，正確嘅方法。咁如果純熟嗰時候，佢哋話搖刃而過，即係已經好速度好快啦。依家我就做清楚俾大家睇，呢個叫搖刃而過。咁你只要咁我哋又費事。如果咁，你咪調好多次石。咁你依家準啊嘛，唔需要啦。咁你咪依據啦。最緊要你把刀用啱佢，你就唔會出現問題嘅。同埋咧，記住我哋嘅大指、食指、中指、無名指嗰度咧，係掂住嚿石嘅，永遠呢隻手指就揩住嚿石，但係就唔好死，咁樣壓死就唔啱咯，唔喐得咯咪，我哋黐住佢啫，但係唔係唔喐得，喐得嘅。接近邊啦，有啲同學會黑親，唔會噶，因為你可以輕都得噶嘛，唔一定要咁重噶嘛，咁佢咪唔會黑親。有時輕有時重，你咪有心情。唔係，我即係話你如果你遇有右邊咧，你可以輕啲刀下。
因為呢度已經保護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最刻埋佢啦。嗱，呢度你又唔好發咁大力咯喎。嗱，你驚佢拱咗佢啦。嗱，包埋佢啦，啲垃圾嘅你噏咗佢咪得啦。嗱。老師，我哋初初咪買個腍啲嘅石。啊，你唔係買青田食得㗎啦，唔使買。一定係石，唔係揾個芋頭整住石。腍薯仔。即刻批你隻手啊！有些石一嚟就冇嘅。一嚟就用。以前咧就話有一種咧用醋嚟浸啲象牙咧就好黑啲，令到佢軟身啲，唔會咁韌。但係咧亦都有啲話軟肉法，嗰啲都係冇嘅。點會有一種？頭先咪講過俾你聽咯，因為我哋遇到有條友唔生性啊，俾粒咁細嘅你，咁你揸都揸唔到。細嗰啲先會用到。即係你係避而不用啊！冇辦法啦，嗱。會唔會唔夠深㗎？老師，夠深係咪要戒多幾嘢？深淺咧，其實咧以前黑人咧就貴淺不貴深，貴淺不貴深咧，其實同嗰個石名貴有關係。譬如你個田王咁，你黑咗幾兩去咁點算？啊，一兩田王一兩金喎，所以咧以前咧就有啲點解要貴淺不貴深咧？就話唔好傷害咗嗰個我哋懶啊。邊有水？我哋懶就係好少，有人用水洗到好乾淨。啊，不過我哋懶，我都好少。你用吸塵機吸下佢。如果你有啲人有個細嘅吸塵機，咪特登買嚟黑印都直接咁吸咗佢咯。有，你講得冇錯。嗱，呢個印咧就應該咁用。我哋喺呢度咧，嗱喺呢度咧，下次我冇撩啊，我唔捨得撩嘅。撩佢變波啊！呢度波。嗱，因為嗱呢個係平面啊嘛，咁你用呢塊面咧，擂翻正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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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撥起佢，好快黐晒喺嗰條象牙下度，越嚟越少。咧唔好咁孤寒，嗱，咁你咪用個平面啦，平面擂佢咯，擂佢擂到一個球咁啦。有少少就留咯，我哋攞呢本書都得啦，呢本書都得啦。嗱，我哋咧，如果係在行啲咧，更加連呢度都磨埋。哎呀，佢咪平咗啊！嗰啲纖維。咁所以咧，應該就我哋應該個手勢咧，應該係咁啦。嗱，然之後後前左右前後。好啦，黑印嘅人咧都唔會即刻揭起佢喎。啊，聽清楚，佢應該係咁喎，你翻轉佢喎，睇下自己打得佢清唔清楚喎。唔清楚啦，仲有個手法喎，你但係而家你張紙細，但係我張作品好大，咁點可以咁啊？梗係可以啦，你有幾大個印啊？再翻嗰個印啊！嗱，聽清楚啊，吸喺畫度啊，梗係唔得啦。咪係咯。我咪講清楚，呢啲係黑印嘅手法啊，係黑印篆刻家需要嘅。但係張作品嗰嚟啦，你睇住啦，嚟啦，嚟啦，一按一撳一起，哇，好嘢！好啦，然之後嗱。我哋最解決啦，然之後講呢啲地方要去咗，嗰啲地方去咗，咁咪點咗佢咯？你需要改邊度？譬如呢度，覺得佢幼啲喎，應該刻翻粗啲喎，呢度刻翻粗啲喎，咁咪更改咯，明嘅意思啊？然之後自己可以對個藝術最進行嗰個改動，譬如我哋認真嘅，以前歐大維興就好認真，佢嘅特意咧，譬如嗱。呢啲嗱，佢應該要改粗嘅，咁咪寫翻一筆咯，
知道邊啲地方改粗嘅，呢啲地方唔去嘅，唔愛嘅點咗佢，呢啲地方改翻粗嘅，呢啲地方改翻粗少少嘅。嗱，咁你點咗佢咧，然之後跟住佢更改。再印過啦。唔係最更改啊嘛，你咪抹乾淨佢。打個色定係？咧嗱，連擦印都教埋你啦，唔好話唔教啦。嗱，1、2、3、4，咁咪冇晒咯。咁點啊？再挑過。你改啊，你新更改。補刀係咪補刀啊？係補刀啦，咁係咪要用幼啲刀嚟補？唔使啊嘛，一樣，用翻嗰把。咁咪挑崩咗。一刀走天涯啊！咁犀利。嚇，唔係犀利，而係事實係咁啦。咁你話嗱，譬如呢啲垃圾，咁你唔要嘅，你咪扼咗佢咯。嗱，你把刀點用都得啦，你只要去咗佢就得啦。嗱，譬如呢度，我頭先已經點咗佢，想黑粗啲，咁嗱呢度啦，我沿住佢啦，再黑粗少少。嗱，咁咪黑翻粗少少咯。啊，呢度又黑粗少少。呢個方法一定黑到嘅。揀一劃嗰個人啦。一小蘭嘅十字嗰啲啊。嗱，咁你約略咧就收咗少少啦。嗱，呢個咧有自派嘅意思啊，呢個印都好啦。我哋擦乾淨，睇下個效果如何。要唔要再搞佢？唔使噶啦。嗱，你個拱咗佢過去，你咪拱翻佢過嚟咯。再嚟。係咪拱翻佢過嚟啊？佢喐噶嘛？呢？冇聲啊！你咁樣嚟玩完。唔會，有排你用啊。光明嗱，好啦，我哋最嚟第二趟啦。呢一樣嗱，呢度嚟用呢啲咁都得，唔使用，一定要用指甲噶啦。嗱，之後你咪輕輕印啦。如果有經驗嗰時候，你唔翻轉睇都得。嗱，你知道你自己嘅落力差唔多嘅時候，嗱，如果驚住呢度印得唔好，因為呢笪嘢未必平噶嘛，所以先生教我哋就咁啦。最過多一個位，咁噶啦，佢最起嘅嗰時候就唔會有呢啲情況。我操翻，係咪？就咁嘅過程啫，係咪好易啊？15分鐘應該就黑嘅。